準備去食 KFC 啦。點解啦？克拿到啦。Stand by you。開緊個 live。冇㗎。Hello，貴子嘅 fans。咁啊，係啦，有車嗱，我哋去食宵夜啦。我繼續一齊傾啦喺度。拜拜。我哋唔係啊！我同 Kman 去食 KFC 啊！係啊，我哋 KFC，唔係我哋一直去 KFC。好啦，拜拜。再睇下呢度，你睇呢度幾靚。我留咗嘢。你攞邊度嚟㗎先？架車咧？呢架？呢個係裝晒我哋。咁有人揾？我係你唔會。你使唔使涼翻冷氣啊？唔係都涼咗咩？係咪？使咩涼？唔使啦。喂，未到，未到，未到，都係唔食啊！係啊，食咗西北風飽晒啦。食飽啦，西北風係。未啊！架車唔係啊，發現咗原來我哋咁多人，得呢架車容納唔到，唔夠坐啦。又留低咗 iPad 係啊，今次冇帶 iPad 啦。睇下你哋啲留言先。潮州粉果好味，有車啦，真係有啦，真係有啦。買宵夜。多一個套餐啦，買宵夜翻嚟食。有一架到嘅。依架係你哋上先啦，跟住又買一條問。趙北湖啊，上先係咪啊？趙北湖啊，八香茶啦嘛。可以都得。好。邊個你？嚇！我哋一齊啊！你一齊，你坐，我坐前面啊。我同阿司機傾下偈。同司機傾下偈。傾下偈。九八五係咪啊？趙北湖啊，九八五，九八五，我們去九八五。啱。九八五，這個地方好吃吧？人齊了。這個地方好吃嗎？這個地方，沒去過。985是一個餐廳的名字嘛？可以 live 緊係咪啊？係啊，但係黑咪蚊喺度。我算啦，黑夜中勁我算。呢度咧，因為我哋呢間酒店咧就比較係咪算僻咧？我哋呢度好僻，新開呢個區係好新嘅，佢得一個，佢有少少似啟德，但係再僻啲，好荒蕪，乜都冇，即係一間餐廳，最近嘅餐廳都要成40分鐘。但係呢度咧有個好大嘅 stadium 嘅喎，係咪就係呢嚿啊？因為今日呢度有張信哲、曹格同埋吳克群嘅演唱會，咁同我哋就喺隔離嘅啫，咁就好多冇㗎 IG live， 喂，你又 live？其實亂嚟嘅啫。有冇得 cross over 嘅？但係會 BB 聲㗎，我係。同埋咁黑乜都見唔到。而家好黑啦呢度，我又唔敢開，咁我哋唯有同阿司機哥哥傾下，但司機哥哥好似唔係好粗喎，所以有啲 cool 啊呢個，點算咧？你同佢講句咯。係，那個地方遠嘛，多少分鐘？去這個目的地。OK， 真係目的地是多久啊？我們去的那個地方是吧？對。10分鐘，18分鐘，18分鐘。哦 ，OK，原來佢我知點解佢唔粗，原來佢聽緊歌，佢戴緊 headphone。但係佢聽緊一齊順廣東話。佢另外有一隻嘅，我見佢聽緊啲嘢，係佢原來唔係唔粗喎，佢係戴緊 headphone。哦，另外仲聽緊嘢。係啊，聽緊嘢。佢真係幾好喎，播廣東歌俾我哋聽。係啊，就翻我哋啲口味。跟住自己帶住隻耳仔聽緊嘢。係聽翻曹格啦，佢啟德係啊，呢度好僻。喂，有街嘅喎呢度。
嗰啲街邊嘢咪得咯。街邊喎。嗰啲但係唔知食但唔食街邊但唔係啊，但係得幾車嘅呢度。都呢個巴個 coffee bar 咖啡包，咦？大家睇下自己一間自己入去咁樣。得意嘅。其實呢度啲嘢都幾新穎。喂，夜店嚟嘅喎夜。點解佢同一間鋪頭嚟你？坐喺門口咪得咯。邊個係冇嘢啫？係啲打冷檔啫嘛。唔係，但係點解佢好似4間都一樣名嘅？街邊檔呢個打冷檔。根本就係4間，租咗4嚿嘢。係。你住喎。今日開唔開心啊 Kman？好開心喎！呢個 trip 開唔開心啊？開心啊！睇唔到你嘅，放心。好開心喎！誒佢哇好，誒，幫你開燈。幫我睇到，哇好好啊呢個司機講，你很好，你人很好。有幾好？酒店好啊，好好啊，好舒服。哇！呢間酒店都算係最 top 嗰幾間。係其實啲音響都好嘅，係耳機唔係太好。係咪一開聲就爆咗？一開始唔係啊，我淨係聽到你唱歌，我聽唔到自己唱歌。係啦。個咪冇開，一定係我隻耳仔冇聲咧。係啊。一開始嘅時候佢有少少，即係個負責音響嘅人有啲緊張嘅。其實我想講咧，負責音響我係得一個人嘅。係啦，一個人做晒，所以佢就有啲緊張嘅。係，所以佢都好盡力，好盡力做。係啊，所以我淨係用一隻耳仔聽住你唱歌，我另外一隻耳係聽出面嘅聲咯。咦，我又係喎。我照跟咯，係啊。我同你合唱嗰時候，我就係聽到你。係嘛？係咪？係啊，我最後尾。喂，係咪倒轉咗嗰嚿？我覺得係。個耳機根本就倒轉咗。嚇，唔係個。應該係啦。阿輝字淨係聽到我，淨係聽到佢。嚇咁嘅。係啊。佢應該調轉咗啦。係啦，應該調轉咗。你又係咁啊？係啊，出現咗個問題就係咁好明顯調轉咗啦。咁明顯調轉咗啦，調轉咗個。佢好緊張。唔緊要嘅呢啲係。唔緊要。係啊。最緊要個氣氛係啦，玩到開心。啲嘢食又好味。係啊，即係都真係幾好，我幾 enjoy。幾 enjoy。俾我都想嚟多次。頭先我哋去咗5樓嗰個呢次話好攰啊！平台可唔可以唔好嚟多次？喂，5樓個平台好好啊，影相，你聽日去影下相。我係啊，個平台。5樓啊。個平台。有咩做？空中花園。係。有咩做？好空中。佢有個泳池喺隔離嘅，泳池喺隔離，咁就睇。有冇游水啊？游唔到咯。好想游。我想㗎，我就係話，如果我唔係隻手傷咗，我就會游水。哦，係咩？望出去就係出面㗎啦。我唔敢游，你唔好啦，你露天嘅。係啊，露天你間房我見到你喺度。咁啊係。游水係又都唔係㗎。又冇嘢睇。我第一個標出嚟睇。浸排骨。我有都好多嘢睇。嗰啲排骨要浸。不過呢個酒店真係幾靚間房。幾靚啊！我都幾中意。夠大。即係我今日坐喺度，即係間房嘅時候咧，等食飯嘅時候咧，我真係覺得如果住多2日都幾好。係啊。係永遠啲好住嗰啲酒店都係留一晚。唉，都算係咁啊。只可以下一次。好笑啱啱咧喺個台度咧，我聽到好多人話 KFC 咁樣。係咯 ，KFC。搞到我依家好想食 KFC。我就係因為咁之後，我就一完咗我即刻喺度狂 search 呢度啲 KFC，但係全部都閂晒。呢度好早收嗰啲嘢。應該。佢冇10。正常嘅。唔係㗎，我平時有啲24㗎嘛。係好多24㗎，平時。香港都冇24啦，係嘛？但麥當勞都有24啊，就算。即係佢呢度啲嘢係好早收。呢度唔興行夜街。潮州我諗潮州啲人好長命，因為好早瞓啊，個個都冇夜晚應該。我尋晚去咗嗰個有個叫最大嘅夜街嘅嗰度，其實唔係人唔係好多。你淨係冇覺得自己講嘢好好笑？唔覺㗎，好認真嘅。唔係，我覺得你講嘢真係好笑嘅。認真。你講任何嘢都覺得好笑咯。唔係話。係啊。當我認真嗰陣時就覺得好笑。當我玩下嗰時，你就好認真望住我。但係真係尋晚啲夜街係好少啊，係咪啊？你覺得係咪啊？咩好少啊？科仔，即係唔多夜街咯。科仔，我叫佢科仔。科仔，因為佢叫 Florence。慘啊！因為佢 Florence。好慘啊！係咪得佢嗌你科仔嘅啫？唔係，其實唔係我以前翻工啲人。叫你科仔㗎，咁咪親切啲咯，其實。啊，科仔。哦，原來係。科仔都啱，而家咁樣都係。因為科仔係因為佢翻工，因為我成日同佢做嘢妹啊。係咪真係似阿四啊？科仔就唔係。我以為係呢個名，以為呢個。呢個得意咗。係啊，即係得意咗。幾好喎！我聽日翻香港啦。科仔親切好多啊，個感覺上。輝智個鼻啲皮膚好靚，個鼻啲皮膚即係第二度又唔靚啦。個鼻啲皮膚，個鼻差㗎喎。呢個幾似青馬大橋。
啲馬友喺游，啲馬友係游水㗎。喺度釣魚喎停車，咦？佢踎低去廁所啊！我呢度極似嗰條平時澳門嗰條。澳門嗰個係咯。咩港深？你諗下呢間餐廳已經係最近我哋酒店。真係停喺度，原來釣魚嗰啲人幾架車係喺度釣魚幾正。釣魚釣喎呢度。我 FC 你喺邊？我哋依家喺潮汕啦。潮汕。但係我哋就好似真係好想探索，因為呢度啲嘢食真係幾好味，確實。其實我好嘴刁。發生咩事？我呢幾餐都清晒。官也街呢度唔係澳門喎。呢個係紫型同呢個睇唔到喎。係啊 ，Keyman 有啲人話 Keyman 要食多啲喎。黃博。嚇！黃博嚟嘅咩？係我食多啲，我食多啲嘢喎，佢話你好瘦啊。魚蛋啊，食多啲魚蛋。發生咩事？都可以咁都做咩事啊？一陣俾你知。我應該我驚你十粒。哇！做咩事啊？我驚你成日我又要啊，同 Kim 嘢食？唔係啊！唔好亂講啊！做咩啊？你見到啲咩？冇嘢冇嘢。張相石，你要唔要睇啊？我俾你睇啦，唔好俾你睇啊！你自己睇好咯喎。知邊個嚟㗎？突然間撈，哇咯，係咯。真正假石啊！哇，真實嚟。除非佢係唔小心㗎。除非係 AI 啦。佢好似係講嘢㗎喎，兩個。好似咬耳仔之後。唔知發生咩事。俾你睇完你兩個太緣分。一般，一般。我中意睇 Keyman 錫到。你幾時會再錫啫？再獻下你嘅吻。佢成日錫佢啲貓㗎喎。錫啲貓。係喎，你好中意養你好多隻貓㗎喎，你係咪？你知唔知佢而家有幾多隻貓？我就係知道佢成日都話要翻去養餵貓。佢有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。嚇，7隻貓。有7隻豹貓。你自己一個養，即係自己一個打理晒。係啊。咁咪好咩咯？好忙㗎，所以。咁你平時唔喺屋企咁點？我為咗你，我掉低咗佢。咁點算啊？依家點啊？我有個 friend 去咗屋企瞓，即係識咗廿。哦，即係佢就幫你打理啲貓啦。20年嘅好朋友。係啊。不過啲貓易養過啲狗嘅。係啊，貓易啲。你要即係準時出糧就得㗎啦。係啊，出糧。你又講得啱啊！準時出糧。準時出糧就冇問題。係啊。Keyman 要小心你隻手啊！我 OK 啊，輝子睇住我。我睇住佢㗎啦，放心啦。佢乜嘢都冇食嘅喎，放心。即係啲唔食得嘅嘢。唔食得嘅都冇食。佢係啊，佢好成日話好想食牛。呢度啲牛真係好癲，你冇食過一啲都冇食。係啊。佢真係好中意食牛㗎。哇！呢度啲牛真係。今日嗰塊咧，我都覺得。我想講尋晚嗰個邊爐。尋晚嗰個邊爐係真係有少少想講粗口㗎，好食。你咁樣嘅原來可以。好腍哇！嗰啲叫咩啊？吊龍啊，嗰個叫吊龍啊。吊龍嘅牛喎。係佢個名嚟㗎。係啊。吊龍唔係一個位嚟㗎。個位。吊龍係一個牛嘅部位啊，好似佢尋日俾咗3個部位，嗰個吊龍真係非常的屌啊！唔係國語係咁㗎，係啊，啱㗎嘛？很棒。係啊 ，Keyman 係要戒口嘅 ，Keyman 冇食，放心，我食晒嗰啲嘢。真係冇啊！放心，佢一啲都冇食過。輝子見證到佢戒口戒得幾清係咪？係啊，係啊，我諗住呢度。牛啦，蛋同埋鵝咧。我諗住呢度都有，我以為潮州都出名魚蛋，原來唔係。平時喺香港食魚蛋粉，以為潮州嘢，原來魚蛋唔係潮州嘢，唔係潮州嘅名物。吊龍係最好食㗎，係啊，真係好係溶係嗰啲咧等於嗰啲 A5 和牛嗰個軟熟啊，融化。但香港都有食吊龍嘅，有時嗰啲打邊爐，但係都冇咁正咯，就係好掛住。潮州牛丸啊嘛，係啊，牛丸啊，牛丸都好味喎。係咪多數唔會去同一個地方2次啊？即係暫時起碼唔會啦。唔會啊！你去咗幾多笪地方啊？咪6、7笪咯。6、7笪。6、7笪，中山、惠州、佛山、東莞，仲有咩？呢度。跟住嚟緊馬來西亞。好靚啲橋。馬來西亞就我講國內啦，就仲有啲嘅唔記得咗，仲有係咯5、6個咯。幾好玩。桂林啊，仲有桂林上次係啊。
係啊，好正。每個地方，但我最中意食嘅嘢都係算唔算係今次潮州咧？係啊，你今次食好。我食好多，今次係連個 lunch 都可以清晒，要再嗌。我哋平時唔會嘅，我哋平時一來呢度啲份量冇咁大碟，可能即係平時去嗰啲好鬼大碟。喂，但係今日個叉燒正嗰度，你煮啊嘛，你有份整啊，你有份喺度推啲貨。係咁意，我哋料量下。料量，我哋依家去食宵夜啊！呢度咯，我哋差唔多。咦，開始有啲似開始有啲光，有人氣啦。但係其實20分鐘都唔係好耐啫。佢呢度寫仲有，即係本來要去另外一個地方要40分鐘，咁而家呢度20分鐘係嘛？係咯 ，OK 喎。呢度揾一間嘢食真係唔知點解咧？係咪潮州啲人好早瞓咧？唔興行夜街。唔好意思啊，思思，你睇下幾多個名做？係啊，我呢度嘅砂鍋粥係正。應該係嗌你3個名，沙鍋係有輪住嗌喎。但係平時唔嗌呢啲名。喂，阿 Joanne 都喺度，我哋搞 IFC mini concert 咯。咩叫 IFC 啊？阿 Joanne， 阿科仔，其實好多人都 Joanne 幾時開過 concert？阿水係咪阿水啊？我知，我今日冇嗌水啊，跟住你嗌咗個名。咩水啊？你平時嗌佢係水啊，跟住我今日幫手嗌水啊，跟住你嗌咗個名咯。水哥真係好笑。唔係冇講到咁差啦。老婆大人嘅我叫。未聽過。老婆大人，我可唔可以俾一餐飽飯我食？都冇嘅，周不時都冇。所以只要飲多啲花旗參茶包喎，花旗參茶要包喎，要包係。千祈要包裝喎。今晚真係俾你嚇，係啊！今日有少少，今日係我唔知係咪自己一開頭激得滯定係點，係有啲缺氧今日上到個台度，唔知咪行，我行咗好多轉，係啦。有咁啊行，又唱快歌，之後我又跳足隻舞，唔知邊個送俾我。之後咧有少少唞唔到氣，去到第4首歌唞唔到氣，之後就爭啲咩啦？原來得。揭露行蹤，我唔會揭露行蹤，揭露咪揭露咯。Joanne 你去邊啊？係有少少暈咯今日，但係都 OK， 放心冇生命危險嘅，只係久唔久我都會咁啊，久唔久我都會。呢個正喎呢可能冇飲甜嘢呢幾日。fans 自己整㗎呢個。血糖低啊，係啊。你個樣先得啦。唔好食海鮮啊 Keyman 記住啊。入咗會咩叫入咗會未？何守會會唔會答？錯字，入咗會未？會唔會答？佢寫咗人專線揸應該寫錯字。咩叫做專線揸嘅專線？好啊，出現專線揸嘅。你個名叫專線。我揸專線叫專線。但係嗰個專線係另外一個係線係嗰個線。專櫃嘅專。係啊，專櫃。呢個就係你個名啦。你個花名，你個名係咁啊。係啊。啲人叫你專線。佢要表演專線哦，咁搞笑嘅個名，搞大嘅喎。你個名叫專線。係啊，我叫專線。黃專線。專線光。係啊，阿思思坐喺後邊。喂，呢度真係幾好喎。喂，阿水啊。今晚隻新歌係啊，今晚本身隻新歌諗住瞓喺度唱嘅，開頭真係有諗過，但係諗下驚瞓。即係你又喺度咩？驚瞓喺度唱你就睇唔到。我呢個版面冇畫面，唔係啊，呢度係因為黑啊，我哋呢度。我而家係車好黑，所以睇唔到我嘅。佢有冇嚟食飯咧？佢話佢聽晚走，即係咁走，我唔知佢有冇嚟。潮州好唔好玩？潮州我尋晚出咗去行夜街咯，都幾正嘅，因為喺個工城入邊行。哇，其實都話遠唔遠？我唔記得咗，開始開緊 live 添。
我聽唔到㗎，聽唔到嘅。唔係啊，我唔會 save 嘅，放心。唔係啊，我哋差啲講咗。講壞話？唔係講我壞話？唔好講揮字壞話啦，喺佢背。可唔可以講我壞話？但係喺我面前講我壞話。唔好講佢壞話啦。咩壞話講咧？費事。係啊。咁愛肥咯。哦，呢個就係壞話嚟嘅咩？又矮又肥，你講一次。你話佢唔係好食好多嘢，但係佢都好 fit 喎而家其實。邊個啊？你咯，你幾 fit 啊？你瘦咗喎，你係。我冇瘦到，我尋日先磅完啊！頭先尖。你知唔知我肥？你知唔知我計我上年年中我肥咗10幾磅。係啊，係啊，好肥。但係嗰陣時話你以前好瘦噶嘛，讀書嗰陣咯。讀書嗰陣時就營養不良。我真係好想睇下有冇嗰啲相。有啊，營養不良佢哋話相。瘦到咧，我覺得好。你會唔信嘅？到啦。咦，使俾錢嘅，使俾錢嘅。唔使，唔係俾個咩？佢哋俾㗎嘛係嘛？係咪？俾咗錢。嘅。到了，謝謝你，謝謝你，謝謝你。謝謝。祝你身體健康，萬事如意。平安，豬平安。帶咗佢嚟邊度嚟嘅？呢度 club 嚟嘅。其實喺另外一間酒店。係啦 ，Ruby Club 喎 ，Ruby Club 喎係叫。哦，呢度。肥，睇先啊，睇下你啲字咁細嘅 IG。係啊，我肥咗10幾磅，真係搞唔掂，我要再減肥啦。哦好，我哋食嘢啦。間鋪咧就出面好多停車場，出邊咧幾靚嘅停車場。係啊，好啦，到此為止啦，各位晚安，我哋要食嘢啦。點樣撳熄㗎？